探訪港人中山至愛樓盤，今日嚟到中山火炬區博愛7路遠洋新天地啦。咁呢個樓盤咧係2期開發嘅，目前咧就賣緊第2期，第1期已經入住咗有4-5年㗎啦。咁高峰時期亦都賣到成2萬蚊一平方，咁而家咧亦都係咧做咗價錢都落咗嚟㗎啦，11,000咧就可以買到㗎啦。而且呢邊咧返香港啊、深圳啊都好方便，就隔離咧10分鐘咧就去到我哋嘅博覽中心啦。咁嗰度咧每日咧都有30班車返到我哋嘅中山返到深圳嘅福田口岸嘅，交通都比較便利。咁樓下呢邊咧街鋪咧亦都開咗唔少㗎。咁我哋呢邊嘅話咧，仲每日咧都有一個接駁巴士咧去到我哋嘅長江市場。咁咧就同大家體驗一下佢呢個市場究竟有幾便利，點解咁多香港人都選擇呢個樓盤？咁喺我哋小區大門口一出嚟咧，就會見到我哋呢個免費接送去到長江市場嘅呢個站牌啊。咁由呢度咧，佢第一班車咧就係7點56分由長江市場開出嚟。佢最晏一班車咧就係我哋嘅下晝嘅17點12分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感受一下市場，因為我睇過導航咧，呢度距離市場大概3公里，行路咧就有啲遠，坐呢啲車咧係最方便嘅，而且佢免費嘅。咁跟住我鏡頭一齊去睇下。好啦，我哋坐咗5分鐘嘅時間咧就嚟到啦，喺出邊呢度咧停低車，跟住行入嚟咧就係我哋嘅長江市場。我哋睇下入邊有咩賣先。呢個市場咧對於屋企有老人家嘅人嚟講咧，或者中意煮嘢嘅人嚟講咧，就非常之友好啦。因為我哋咧搭架車免費嘅，係嘛，5到10分鐘時間過到市場，買完餸，而且直接就坐翻車翻去。咁呢啲街市咧，佢有雲吞啊，有包啊，好多凍品，同埋咧呢啲街市咧，唔係大家想象中嗰啲濕立立嘅，環境又差、莊園差嗰啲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咧，呢啲咧係非常之乾淨嗰啲地下。肉類啊、蔬果、海鮮啊都好多。呢邊賣海鮮嘅。果蔬，佢2樓仲有商業嘅，即係大家平時住喺呢度過嚟買餸。種類好齊全嘅，價錢亦都唔貴。大家住喺呢附近嘅，得閒咧可以過嚟市場呢度行下。佢仲有啲熟食檔口嘅，熟食區都有。海鮮檔都有好多間，有羊肉、牛肉啊呢啲。平時返嚟鍾意自己煮嘢食嘅咧，咁就嚟呢啲地方睇得啦。依家呢度就係遠洋新天地嘅示範單位入邊。咁我而家嚟到呢邊咧就係呢一座23，呢座24，賣緊就25座，25座佢咧就去到27年嘅9月份先交樓嘅。咁24座呢度咧，佢就賣緊啲大面積127同埋142。呢邊23座咧就係90同埋117，但係117咧就係基本上係賣晒嘅，就90嘅比較多。我哋先入去睇下細面積90平方。小區環境都幾舒服，佢嘅園林綠化率咧都去到30%。咁呢度咧就大堂嘅位，大堂呢下邊咧佢有啲公共空間啊，俾平時大家坐喺度飲下茶啊、傾下偈咁啊，幾好嘅呢個設計。都係人面識別嘅或者拍卡嘅，入嚟就呢度咧就係大堂嘅標準。咁佢大堂咧都比較有氣派。唔算話特別好，但係咧佢都幾 OK。咁佢呢度比較特別嘅喎，1樓咧係有單位嘅。我記得咧呢度1樓咧係可以做到複式嘅。上次我有嚟睇過。如果鍾意1樓嘅朋友咧，可以揀呢啲。樓底比較高嘅，去到成5米高，你可以間2層都得。1樓咧呢個就南北對流嘅117，佢前後咧都有露台嘅，係一個3房嚟嘅。
咁我哋而家上去樓上睇90平方，呢度嘅均價就大約11000起步。咁24棟嗰邊咧，價錢就12000左右。咁啊25棟咧，佢係年底27年嘅9月交樓，佢個12500左右。佢點解會比較貴啲咧？因為聽發展商講咧，佢就係話嗰度咧係個樓王。因為我哋頭先睇視頻都知啦，23、24棟咧前面係有樓遮住嘅，咁25度嘅視野咧係最好嘅，前邊咧係無遮擋嘅，望住個花園。喺大陸嚟講咧，呢啲咧就叫做樓王啦。睇完示範單位，我哋睇交標。樓門口呢個位置可以俾你擺鞋櫃嘅，每戶都有，就唔影響。佢交樓標準咧係客廳咧係有中央冷氣，咁咧就呢個背景牆咧亦都有，露台咧就冇風嘅，要自己去整嘅露台。呢個03咧就望得比較好啲個視野，呢邊係靠東邊向。咁廚房咧就基本嘢啦，就係交標，你拎嘢入嚟啊就可以用啦。我哋而家好多家庭咧都係有呢啲咁嘅3房夠用㗎啦。廁所佢咁樣㗎，交標係咁樣，3段式乾濕分離，即係你平時喺廁所入邊用緊廁所咧，我想洗手咧係喺出邊呢度咧可以用得到嘅。呢個戶型咧就冇套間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嚟到24棟，咁佢係2梯3戶。而家呢個位置最入邊嗰戶咧係127平，飛機戶型嚟嘅。咁兩邊呢度咧就係一個142嘅大單位。每一戶咧，佢都係有個獨立嘅空間，成條走廊都係俾你用嘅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你嘅私家通道，呢個係全贈送俾你用。我哋先嚟睇佢嘅示範單位先，142平，鞋櫃整好嘅。佢係做咗個大橫廳嘅設計。其實我覺得呢啲單位一啲都唔比而家嘅第4代住宅差㗎，因為佢咧要該有嘅大嘅體驗感咧係可以做到。嗱，就可以譬如呢個餐廳咁啦，呢個餐客廳，你平時家庭聚會或者朋友聚會，你有10幾個人喺度咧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再加上我哋飄窗咁樣打埋出去咧，呢度仲可以擺啲茶台喺度飲嘢，即係坐10幾20個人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係其中一個餐廳，咁呢邊仲有個偏廳嘅。嗱，呢個偏廳位咧，佢同樣咧做咗一個飲茶嘅位置。中意飲茶啊、收藏啊、擺酒嘅呢啲咧都可以擺到，所以嚟講呢度擺翻個3圍4圍係完全冇問題。咁而家下邊望到個景觀咧，可能就會差少少，因為下邊咧係嗰個紙皮製造廠，因為佢係早過我哋嗰個樓盤嘅，所以佢冇辦法遷走，亦都唔會起樓嘅。呢邊就係咁樣嘅景觀。咁啊呢度咧就望到個山景嘅。我哋呢邊咧係一個4房設計嘅，咁佢廚房咧亦都係相對嚟講咧就比啱先嗰啲咧會大翻啲嘅。嗱，呢個廚房咧你有3、4個人喺度操作喺度煮嘢，完全冇問題嘅。所以話咧唔一定話要揾純第4代住宅，我哋呢種嘅設計咧都唔差，而且我哋呢邊咧今年年底可以收樓24棟。呢個就廁所位。咁呢個廁所咧可以作為一個套間嚟用嘅，呢度有個門口入嚟，跟住呢邊就房間位置，呢邊係望到山景嘅呢間客房都幾舒服嚇。我哋係而家係做咗4房改3房，咁呢邊就另外一間房。呢個房咧佢咧空間顯得比較大，係因為咧佢用咗我嗰度飄窗位置挨埋過去做咗榻榻米，所以佢咧就會大啲。咁正常嚟講，你唔咁樣做都夠嘅。跟住我哋嘅套間咯，套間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咯。呢個住人套間，佢仲有個衣帽間設計，142平，咁佢咁樣設計嚟講咧，都整得幾好睇，係嘛？
嗱，咁呢度佢嘅視野就會好啲啦。佢係望翻我哋嘅園林，園林嚟講咧，咁佢樓間距咧亦都會比較遠啲，比啱先23棟。呢個係127平獨立一戶，呢個成個空間咧都係你呢一戶用嘅。咁我哋呢個設計咧就係一個飛機戶型，一入嚟咧呢邊係贈送嘅，呢一個咧係全部贈送嘅空間嚟㗎。呢個係贈送咗大約5個平方度。佢嘅客廳咧亦都係好闊落，咁啊一入嚟第一眼見到咧就佢客廳咧好深又闊，咁啊開間咧去到3.8米。嗱，呢啲背景牆咧都有埋俾你嘅，慳咗好多時間，慳到好多功夫。咁咧佢都係一個4房嚟嘅設計啊，房間咧就比啱先嗰啲就細少少，不過咧唔緊要，佢呢個房間可以出到露台嘅，露台景觀咧就會比較好啲啦。嗱，呢邊屬於東向，咁啊東向咧平時日頭咧都曬到太陽嘅。再嚟睇埋其他房間先。嗱，呢間咧就主人房啦。咁啊，呢個主人房嘅嗰個樓間距咧就會近翻啲。對面大家睇唔睇到呢度有戶用戶咧寫住油漆味，唔知咩問題啦？可能佢而家收樓入住，呢度起緊樓，可能佢聞到啲油漆味。咁因為呢邊屬於工地啊嘛，有呢啲味咧都正常。嗱，呢間細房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同大家介紹嘅呢個遠洋新天地，一共係4個戶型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評論區度留言，我發詳細資料俾大家。